大家好，歡迎參加古物古蹟辦事處嘅公眾講座。為配合漢風泱泱、雄渾與交融的盛世展覽，今日嘅講題係漢武帝與司馬遷。我哋好高興邀請到張瑞威教授擔任我哋嘅講者。張教授係香港中文大學歷史系系主任、古物諮詢委員會成員。佢專研糧食史、貨幣史、土地管理歷史等，曾編著《河之工程》。工程拓展20年（2004至2024），想吃好的明清中國的稻米種植和消費等書籍，對多方面嘅歷史都了如指掌。咁而家我哋事不宜遲，將時間交俾張教授。張教授有請。必須感激古物古蹟辦事處嘅邀請。每一年呢，就呢幾年每一年我都會有一個演講咁分享一個嘅研究啦，或者讀書嘅成果啦。咁每一年呢，都係我有一個好好嘅機會呢，就係見翻啲老朋友啦，有啲嘅校友啊咁樣啦，咁好開心嘅事。咁每一次嘅演講呢，都係對我嚟講都有個挑戰喺度啊。舊年講唐朝，今年講漢朝。每一次咧都會花上我大概2個星期嘅準備嘅功夫啊！咁點解會做呢樣？點解要咁認真呢？因為咧係為咗支持即係香港嘅展覽。咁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其實冇咁多大型嘅展覽。咁即係話，如果你一陣間行上去兜嗰個圈，你發覺你會見得到咧係用咗好多人力物力㗎。咁我哋必須要咧，即係如果開個展覽冇人睇咧，我相信將來係唔會有。為咗支持個展覽咧，咁我哋應該親自去即係用行動去表示嘅讚許同支持啦。OK， 事不宜遲。咁講嗰個嘅漢武帝與司馬遷。咁我咧就將佢分咗幾個章節嘅。首先咧我想嘗試成個漢武帝都講晒佢。咁我而家咧講緊一個乜嘢嘅年代啦？就係講緊咧就漢武帝，即係話呢個咧係距今2000年以上。咁我哋話一般嚟講咧就1000年、2000年，成日都幾多千年咁至，越睇越簡單啦咁樣。其實我諗下咧，我哋今日所講嘅話議題咧係耶穌仲未出生嘅年代。咁你又覺得真係好？嗰個中國係發生緊啲咩事呢？嗰個時期嘅政府係點樣呢？生活係點樣？咁呢就應該由漢武帝開始嘅。但係呢，我覺得呢，就由佢前面開始少少講起會好啲。作為一個背景，你就會比較明白佢點解會做呢樣嘢。咁即係話由佢嘅。同埋咧，今日咧，因為呢個係文物探知館啦，咁所以個故事咧都盡量係用一個嘅文物去作為即係話呢個朝代用文物去理解呢段嘅歷史啦。咁第一樣咧就漢朝嘅建立，咁有一個嘅即係公元前210年啦，咁秦始皇去世咁206至202年咧，劉邦同項羽為咗爭奪全國嘅統治權啦，進行咗長達4年嘅戰爭，史稱咧就楚漢之爭啦。楚漢之爭咧，我哋有一幅嘅壁畫即係呢幅咧就喺敦煌發現嘅，咁就唔係當代畫啦，喺後時期畫咯。唔係喎，係漢墓裡面喎，係當道啊，比較後少少，即係話唔係未必係漢武帝時期，未必係劉邦時期，可能稍後，甚至係東漢都唔出奇，係漢墓裡面揾到嘅。咁呢幅畫咧，你就咁睇咧就比較難睇嘅。咁裏面咧可以話俾你聽咧，就係其實咧佢有幾個人嘅。有咩咧？如果你咁樣咧，就比較容易啲睇啦。咁咧就首先咧就係我知道當時嚟講咧就係劉邦同項羽見面。咁我一次個會面叫做乜嘢咧？咁我哋有翻咁長一年紀嘅觀眾啦，我哋呢度都知道嗰場叫鴻門宴係嘛？鴻門咧就係鴻門嘅地方咧，就係響咸陽秦國首都附近嘅啫。咁咧嗰度咧就係即係當時嚟講，劉邦已經打入咗咸陽，
咁之前講過邊個入咸陽者啊就為王啊嘛。咁項羽咧就未入到去，咁所以於是咧，但係項羽嗰支軍隊係大啲嘅。咁於是咧就約咗劉邦咧鴻門嗰度咧就傾咩咧？就即係傾下點大家可唔可以傾得掂？咁啊呢度咧就有幾個人啦。咁如果我哋睇劉邦同項羽啦，啊呢度比較容易啲。呢個就項羽啦，揸住咗個酒，呢個揸住咗好似把劍咁樣，唔好理佢啦。呢個就劉邦，咁兩個咧話到仲要喺度飲緊酒傾緊偈嘅。咁呢度咧有兩個廚師就好得意嘅喺度做緊燒烤，因為咧鴻門咧基本上咧你見到後邊咧啲山啦，佢就喺外邊咧就即係話喺野外嗰度搭咗個帳，然後咧有兩個廚師喺度做緊燒烤。所以好得呢兩個咧就比較得意係嘛？做緊燒烤咁呢度咧就得意嘅咧就係項伯咧。如果你仔細啲睇啦，佢做咩咧？當時嚟講咧就有個人喺度舞劍啊嘛。咁喺邊度咧？其實咧就係呢度呢個啦。咁呢個咧大家知唔知叫邊個啊？項莊舞劍啊嘛，係嘛？因為項莊咧就舞劍。項莊舞劍，咁點樣咧？項莊舞劍咧就係呢個咧就目標咧就即係話係刺殺劉邦啦。咁當時嚟講項羽咧就係下邊咧有兩個陣營，即係話殺唔殺劉邦。咁唔殺佢嘅咧，項伯咧即係佢好似個伯父啦。我話其實咧唔應該殺佢嘅，咁係好無賴嘅，即係請人嚟食飯咁啊刺殺佢。咁所以如果你見佢咧就係得住喺呢度嘅，即係好似紮起個馬得住喺呢度咧，其實係保護緊劉邦咁呢兩個咧，張良喺個史記裏面嘅咧，就係話其實咧個相咧就好似個女人咁樣嘅咁所以佢畫得都幾神似嘅，即係話佢咧眉清目秀咁樣。范增咧就係主張殺劉邦嗰個項羽嘅家臣嗰個大臣。點解其實好易記嘅？因為黃大仙啦有支下簽啦，有寫范增。我自己記得知我記得我考中大嘅時候咧，我同學走去黃大仙度求簽，佢又考中大咁嘅校簽，有支下簽，佢慘啦咁字。佢就講我就記得最尾嗰句俾我睇，最尾嗰句就項羽不聽范增言，項羽不聽范增言。咁即係話咧，即係當時嚟講咧，就係當時咧佢就冇劍啦，然後咧佢勢色唔對，咁即係話張良佢喂快啲借尿遁啊咁樣，叫阿劉邦咧喂快啲炸到去廁所，跟住走啦咁樣，因為即係出邊已經有馬喺度接緊佢啦咁咧就於是阿項羽咧就喺度究竟追唔追好咧？搞咗一輪，咁已經走咗啦。咁所以項羽不聽范增言。咁就係呢個就係范增，咁所以范增咧就係結果咧對項羽好失望，佢話呢個人咧都唔應該，都唔值得我，即係都唔值得我即係扶植佢咁樣嘅。咁呢個就係項莊，咁所以個公仔咧呢個文物咧就好有趣啊。咁個公仔咧就佢畫得係好神似每一個嘅不過佢有啲色彩就差咗少少啦。咁多年之後係漢墓裡面嘅一個嘅壁畫。所以呢個咧就會得意嘅。你見到個史記咧就項羽本紀，鴻門宴後數日，項羽就率軍殺入咸陽。項羽咧就係殺秦王子嬰。秦王子嬰咧，劉邦入去嘅時候咧冇殺嘅，就話你唔做皇帝唔緊要，你做翻王我做帝你做王咪得啦咁樣。咁個子嬰接受咗嘅，所以冇殺佢。今次咧就俾佢殺咗。然後咧燒咗宮室，搶晒金銀財寶美女，急回江東，即係長江以東嘅地方啦。然後咧項羽咧講富貴不歸故鄉咧，我哋就話錦衣夜行啦咁樣。但係史記就係衣袖夜行，誰知之者，即係話我哋咧，如果你咧發咗達唔翻鄉下咧，其實咧即係錦衣夜行咁樣啦。咁呢個咧就史記寫出嚟，基本上係嘲諷佢噶啦。咁呢個咧就好有趣嘅，即係作為一個漢朝建立嘅一個有趣嘅文物啦。咁呢件咧
咁當時咧就係搶咗啲乜嘢咧？就係即係項羽搶乜咧？其中有一件可能係呢樣嘢。咁你又知得到咧，咸陽裏面咧係有啲好靚嘅嘢㗎。咁呢個係鎏金嘅銀盤。咁銀呢個咩叫鎏金咧？鎏金基本上即係佢係用銀做嘅金屬嘅盤，但係用鍍金，所以叫鎏金。鎏金嘅意思就係鍍金。咁所以咧，但係咧，你見得到佢係好靚。咁佢咧就係搶完之後，跟住即係劉邦統一天下，跟住就落咗喺西漢嘅齊王，即係山東嗰邊嘅齊王劉襄嗰度嘅陪葬品，而家喺淄博市嘅博物館藏。咁其呢件咧就懷疑應該係當時搶翻嚟，再輾轉落咗喺齊王手上。咁所以你見得到咧，真係有靚嘢㗎。好。咁呢件咧就係我哋個 poster 有㗎。咁咧就咁睇咧就未必睇得咩啦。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叫亞當啦。亞當咧就係本來咧係長長地就係呢一件啦。就係放喺個瓦上啦，叫亞當啦。咁咧就係呢個咧，呢個咧就係漢並天下，即係漢朝統一咗天下整出嚟嘅。咁如果你上去上邊咧個博物館啦。即係嗱，一陣有幾件嘢，我覺得咧，我個人好中意嘅。上面有一個咧就話有呢個嘅漢並天下啦，一個咧就係長樂未央都係好嘢咁上去睇一睇。咁咧就係呢個就係亞當。咁做完咗之後咧，統一咗天下咧，個大殿整個亞當出嚟咧係好有意思嘅。漢朝統一咗天下漢並天下，劉邦建立咗漢朝。公元前202年，即係話耶穌出生前202年，咁叫漢朝，我哋叫西漢。好啦，咁咧就最初嘅時候咧，劉邦咧就係漢高祖想定都洛陽。洛陽喺邊咧？洛陽咧就係即係呢度嘅洛陽盆地，其實就喺外邊，其實係喺外邊呢一帶嘅地方。咁呢度咧，咁但係結果咧就係張良嘅建之後。就去咗長安。咁點解叫佢長安定都長安呢？不外乎兩個原因。第一，秦朝個皇宮仲喺宮勢喺度，基本上你搬入去俾一燒咗搶落執一執佢啊，係就唔使點花錢。呢個漢朝咧就冇乜錢就剩㗎啦。咁另外咧有一樣嘢就係因為關呢個地方咧，就由周朝一路落嚟咧，都係個政治中心。所以你定都咗落去咧，其實大家都覺得，都係你做皇帝。咁咧就呢個係個大家個心目中會諗嗰樣嘢，唔係咧就好似漢語咧又翻去江東，你都係似翻個諸侯王。咁所以定都啦個關中就咁嘅意思。咁關中最重要喺邊一度咧？我哋如果後代咧就通常講潼關。咁你諗下打入咗潼關呢一度。打入關中係好難嘅事嚟嘅。由呢度殺入個關中咧，你行呢個嘅關咧，呢個咧兩邊咧係好窄嘅，兩邊係懸崖峭壁，好窄嘅。咁你由呢度打入去一樣係呢度另一個關嘅，係我哋叫做易守難攻。咁但係咧潼關喺當時咧漢初唔係咁重要嘅，係三國以後咧就潼關緊要。咁之前呢個年代咧，我哋係講緊函谷關，係依度嘅位置，呢個位置。但大概到咧三國之後咧，函谷關就係失守啊。然後佢哋再整咧就係整潼關，一路去到明朝咧，潼關都緊要嘅，都係重要嘅。即係如果你睇咧就係即係話明朝最到尾咧嘅時候咧，李自成。一路都係出唔到潼關嘅，一打通咗個潼關咧，一路食上走啦。潼關係以後係好重要。咁但係呢個年代咧就函谷關，即係話我哋今日演講呢個年代有函谷關。咁即係話呢樣嘢咧，就係關中嘅時候話易守難攻。易守難攻嘅時候咧，即係有辣有唔辣。有難唔難？第一，你就係易守難攻；第二，你想出嚟都可能俾人封死咗。一陣間就講呢樣嘢。點解洛陽好過長安？咁
咁呢個咧頭先我哋入嚟嘅時候咧，喺地下有嘅呢個地圖有嘅，你望一望佢就睇得到嘅。咁咧就頭先話長樂未央就係最初嗰兩個宮殿。咁咧你長樂宮咧就係源於就係原本係秦朝嘅興樂宮，咁啊入去稍加裝修而成就得㗎啦。咁啊一入去啦，咁啊所以公元202年即刻入去嘅時候咧，即刻要上朝㗎啦嘛。咁漢高祖就喺度接見群臣，咁當時咧，可能嗰班人咧，嗰班所謂群臣全部帶兵出嚟啦，咁啊包括咩就係話，即係全部係去好多自己鄉下啲，佢有啲嘅兄弟啦，嗰啲係點樣咧？啊，即係冇乜文化嘅大兵嘅出身嘅人啦，即係飲酒爭功、醉滑莽夫、拔劍擊絕，哇！即係因為點解要拔劍咧？因為大部分人咧都有個佩劍。個佩劍咁拉出嚟咧，就又亂咁嚟嘅上朝啊，唔似上朝嘅。佢呢樣嘢咧一路拖到漢武帝咧，越睇越唔滿意嘅，所以咧漢武帝就話要整個一個朝儀出嚟。究竟你可以邊個人要你乜嘢嘅品第嘅着咩色嘅衫啊咩啊？你應該做啲乜，唔應該做啲乜啊？咁就咁整咗。但係最初咧就唔做，最初係咁。咁但係喺個長樂宮之際啦，咁當時咧蕭何咧個丞相咧就係開始起緊未央宮，即係隔離嗰個。咁咧就起得好，即係好花錢。咁咧就漢高祖就話點解咁花錢？話真係需要。佢話如果唔係啦，就冇辦法顯示到天子嘅權威。咁所以咧到2年，跟住咧就係。到28年嘅時候咧，2001年嘅時候咧，未央宮進行朝會，揾咗儒生叔孫通制定咗朝儀，最初嘅朝儀都未係好完備嘅。但係漢高祖就開始嘆：哇！我而今日先知道皇帝原來咁尊貴咁樣。咁漢高祖就遷去未央宮，然後長樂宮就俾翻個太后住。咁以上邊嗰啲。上面有啲咩貴宮北宮咧？其實佢係好多宮女嘅，呢度全部係放啲宮女嘅地方嚟嘅。咁啲街市就喺呢度，呢啲個城外邊係城牆。漢武帝時期咧，就呢度咧，就寧願呢個就係個城牆，個皇城。漢武帝嘅時期咧，就喺出邊再重新喺出邊起過成個宮殿叫建章宮即係呢個就漢武帝時期嘅皇宮。皇宮咧嘅意思就係話佢又住喺嗰度，又喺嗰度見大臣嘅地方就叫皇宮咁樣。咁157年至135年咧，就係即係公元前啦，就係竇家嘅天下。竇家嘅天下咧，157年前157年，劉啟即位就係漢景帝。佢阿媽咧就叫做竇太后，咁竇氏咧就係文帝嘅皇后。咁咧到佢其實咧好，即係話漢朝咧，我哋話漢朝以孝治天下啦。咁你話咁幾好？其實咧通常講親呢啲嘢咧，即係話咧你要聽阿媽講，就唔係你講得晒，你要孝順咁樣咁所以咧就係你唔即係竇太后點解咁犀利啦？竇太后犀利嘅地方咧，你唔好以為佢係眉精目即係好精靈咁樣，唔係喎，佢盲嘅喎，佢睇唔到嘢喎。但係咧，佢分佈晒視眼，全部都係即係基本上成個皇朝裏面咧都係自己人。我哋而家講緊漢朝。漢朝咧係邊個可以做官，邊個唔可以做官咯？你話過咗唐朝以後咧，中狀元啦，考科舉，呢個時期又未有科舉，咧就人人都可以做官啊嘛。咁你話咧，你有啲一技之長，有一技之長嘅人好多咯。咁一技之長，但係你又要識個皇帝啦咁樣。咁所以漢朝嘅官員咧係即係各式各樣都有。有一個咧就係漢高祖幫漢高祖開馬車嘅，都做到朝廷大官。馬車咯，
你喺上面拉個馬車，即係話皇帝嘅馬車係4隻馬拉嘅。咁啊，嗰個馬個車夫咧就唔係一般人做到喎。我兩個臂個臂力要好夠啊，你先拉得到啊，即係剎得到個馬車。咁我個咧就係夠力，雙臂夠力。咁咧就結果咧就劉邦睇得起佢，然後一路上去。咁到依景帝嘅時期咧，朝廷裡面嘅丞相咧就係竇太后嘅侄就係竇嬰，就係丞相丞相。咁啊7月咧，佢即位嘅時候咧，7月咧就係呢個劉志出生。劉志咧就後嚟漢武帝，咁佢最初嘅名就係劉志。大家知道字嗰個意思咧就係隻豬咁樣，唔知點解叫阿豬啊？可能佢肥嘟嘟咁啦，唔知點解叫阿豬。咁所以一路佢唔係叫劉徹，後嚟先改名嘅劉徹。佢而家劉阿豬咁樣，豬仔過嚟咁樣。咁即係佢阿媽叫王夫人，佢阿媽王夫人。咁啊，竇太后咧就生咗三件啦。第一個就長公主劉嫖。咁平時喺朝廷裡面啦，竇太后側邊咧，成日同佢即係最信得過嘅咧，就係長公主啦，咁好有實力。咁第二個就係即係第一個仔啦，即係個長子嫡孫咯，係嘛？即係就係嫡裡面嘅最長嗰個就係劉啟，就係景帝。跟住咧，劉母就係梁王。阿媽咧就中意阿梁王，中意阿細佬多啲嘅。咁但係咧，照個制度咧就俾咗劉啟做咗景帝。咁長公主咧就亦都係好有實力嘅。咁我哋有啲乜嘢嘅即係話劉志個出身係點咧？係阿媽啦，就王夫人。王夫人咧就係劉長公主下面嘅即係啲宮女之類嘅人，係長公主裡面下邊嘅咁咧就係劉長即係劉，然後咧就生咗劉志咁樣嘅。咁我哋呢件文物咧就係青銅本身係青銅，亦都係鍍金、鎏金嘅燈具。呢個叫長信宮燈。咁咧就係1968年咧就河北道普定竇玩墓，亦都係竇家嘅墓。竇玩係竇太后嘅侄孫女。咁呢件嘢咧就本來係竇太后自己個宮裏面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就重要喺呢一度。咁呢件咧就重要啦。咁因為咧就佢側邊啦，呢個位就寫住長信宮德，長信玉，長信就上玉，係咩意思咯？即係話咧，阿竇太后咧係將佢擠喺浴室度，嘅。咁但係件嘢咧就本來唔係佢嘅，件嘢係某個諸侯嘅。某個王嘅抄咗佢家之後就收咗為自己己用，所以咧佢有2個雕刻嘅，佢自己咧就喺出邊咧有呢個就係楊信家呢個，但係呢度咧佢自己加刻咗咧長信上玉。咁呢件咧就得意嘅地方咧，其實咧佢設計得好精美啊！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呢個位咧，呢個燈咧，你話走到呢度咪暗咗，咁你咧就移呢個嘅手柄咧。呢個咧就會轉過嚟呢邊嘅，呢個會喐到。咁你咪唔需要成日喐個燈啦，因為你集中個光線咯。第二樣嘢咧，個設計特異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年代咧，我啲油咧，呢個年代啲油咧，通常係動物脂肪嚟嘅。一燒動物脂肪咧，嗰啲煙係黑色嘅。咁所以咧，你一路沖涼咁樣煙黑供出嚟唔掂。咁所以咧，佢咧就係你見得到咧，佢用個衫袖咧，同佢咁吸咗落去，然後呢度可能會有啲水咁樣啦，咁樣。咁呢個咧係好靚嘅，即係好精美嘅設計。咁所以大家要上去睇啦。第一件嘢我會介紹大家必須要睇啦。上面有一件咁上下嘅嘢，就係隻鵝啦，唔知隻鵝咪隻鴨嘅，都係咁上下嘅，都係咁吸咗啲煙。上面有嘅，一陣間你記得要睇嗰樣。咁呢個咧就係今日劉志啦出生，但係佢唔係大仔，佢當時唔係大仔。咁
我哋呢個年代咧就係當景帝做緊景帝係咩人呢？景帝阿爸咧就係文帝，我哋成日咧教科書叫文景之治，文景之治。咁究竟實際上景帝係咩咧？景帝咧都幾躁狂嘅，我覺得係點樣躁狂咧？就埋佢咧呢段咧就《史記》裏面記錄咧佢同佢爸爸嘅關係。佢爸爸咧就係個寵臣嘅，叫鄧通。鄧通咧係呢個年代嘅最有錢嘅人，咁咧就鄧通咧就係據說咧文帝咧就好中意鄧通，然後將四川有個銅山就俾咗鄧通。鄧通咧就將佢咧就注啲錢啊。咁啊即係文帝時期啦，文帝時期，因為佢武帝時期咧就係個個人都可以注錢嘅，冇話皇帝注到嘅，個個都注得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五銖啦。咁上面有啲圖片，有啲實物咧，五銖錢咯。文帝好中意鄧通。文帝咧就係有咁咧就患咗病，咁我身生咗瘡咁樣。鄧通成日同佢啜嗰啲瘡喎，哇好核突啦，好核突啦！文帝就話：哎呀，真係唔係幾咁鬆容，就問鄧通：喂，呢個天下最中意我嘅人係邊個啊？天下誰最愛我者乎？鄧通都識做即係呢個就太子，即係當時太子就唔係武帝呢個文帝時期嘅太子就係景帝係咪？劉啟啊，咁你到劉啟入去咯，文帝好嘢，伸隻腳俾佢啜咯。喂，景帝咧就係面有難色嘅時候咧，死啦！跟住咧出嚟唔肯制啦，梗係即係，然後咧面有難色，就唔好做，然後出嚟咧，喂，究竟邊個咁大嘅作弄咁大整蠱咁樣？啲人就話：就係鄧通啦。其實鄧通係咪因為咁樣咁善佢咧，都好難講。於是咧佢就好憎鄧通。咁到文帝死嘅時候上嘅時候咧，就抄鄧通嘅屋企喎。家居捉咗喺屋企。咁咧就有人就話：喂，原來咧鄧通咧就犯咗乜嘅罪。咁於是咧抄咗佢家啦，然後韞咗去坐監，唔俾嘢佢食食得咁好啦。長公主覺得：喂，都唔係幾好咁樣，即係話，但係長公主都好有實力嘅人啊。因為長公主同竇太后就好，即係兩母女就好熟。偷偷地送啲嘢俾佢食，但係送親嘢俾人搜身，一支針都唔可以擠落身度。於是咧，長公主就結果咧，鄧通就死就咁餓死咗。咁你睇下呢個就係我哋所講文景之治嘅景帝，其實係好小氣。咁第二樣嘢咧，我發覺《史記》講得好，《史記》仲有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吳楚七國之亂嘅點樣爆出嚟？就係又係佢做太子嘅時期。佢做太子嘅時期嗱，吳楚七國之亂就係景帝要處理，就係佢做第3年嘅時候啦。咁啦，吳就呢度，楚就呢度。OK，楚兵啦。就呢個西漢年期啦，楚兵咧係最好打嘅叫做楚兵咧，即係最驍勇善戰嗰啲叫楚兵㗎啦。咁兩個咧就作反，自己都係姓劉嘅個王嚟嘅，即係劉邦咧分封好多同姓諸侯王。然後有啲異姓嘅，劉邦嘅時期咧就將嗰啲異姓都剷除咗啦，基本上剩翻同姓嘅諸侯王。然後同姓諸侯王咧就變成咗日後嘅禍患。點解吳王咧叫做劉辟？佢仲未作反嘅時候咧，佢咧就係派，即係因為諸侯王每一年咧都要去覲見，去長安覲見嘅。我一年咧佢派咗自己個仔嘅劉延上去長安。長安就係呢一度派咗長安。劉延咧就走去咧。同兩個太子啦，同景帝劉啟就捉棋。我個叫陸博，而家失傳咗，唔知點捉噶啦。你見到個棋盤喺度陸博。呢個咧就係漢朝嘅一個嘅木嘅俑啦。捉下就嘈交，
嘈交咧，阿景帝即係嗰陣時阿劉啟嘅太子咧，就拿起呢個嘅盤咧，就車埋佢度，成個頭爆咗。個描述咧就腦漿都爆咗出嚟。咁呢個一都唔出奇，因為咧漢朝咧係乜嘢咧？佢哋一路練緊咧個臂力嘅，即係形容一個人啊，形容一個人啊，即係好打得咧，就係雙臂好犀利嘅，因為佢哋要射箭、開馬車，個臂力好緊要嘅。所以你哋而家明咧，就係阿劉備咧就臂長及膝啊，係嘛？我哋個人緣咁樣，其實係讚緊佢好犀利㗎，啊咁樣呢個就係咁咧。殺咗咁啊！劉備唔小心殺咗佢，咁啊父王點算啊？唔通殺咗個太子咩？咁啊好哋喂封官大狀送翻去，由長安將條屍送翻去吳國啦，係咪啊？送翻去吳國，咁吳王批咗，即係好嬲啦！咁啊自己個太子死咗係咪？咁啊喂，佢喺長安死就喺長安葬，於是就將條屍送翻去長安。上翻長安，同埋咧，以後咧發脾氣，以後唔上朝。咁兩個即係話長安嗰邊咧就覺得，都好似得罪咗人咧，算數啦。咁但係兩方面咧就好心病。到景帝上嚟嘅時候咧，就係開始大家知道古仔咧，佢就覺得啲同姓王咧就即係跋扈，然後咧就要有個大臣要晁錯，就叫佢咧要削髮，要削髮。咁於是咧，佢哋又發作反，由呢度去打佢咧，即係話有7個國家去作反啦，7國之亂啦。咁最大係楚同吳一路打嘅時候咧，打落去咧，要經過洛陽，之後入長安。咁啊，點解洛陽咧？洛陽咧，啲兵咧先係洛陽咧，就係比較要長安咧係好細，即係話個關中地方咧，諗下好貧瘠㗎，好貧瘠。佢其實養唔到一支幾十萬嘅軍隊啊，唔能夠長期養一支咁強嘅軍隊啊，所以你見得到秦始皇點解係死喺出巡嘅時期，因為佢其實帶住支軍隊周圍去食嘅，因為嗰個首都係養唔到支龐大嘅軍隊啊，咁所以咧佢必須要一定，如果喺個長安咧，佢就要守住個洛陽，西漢都係咁嘅。直至到幾時啦？長安先係即係可以穩定落嚟咧？要去到唐代唐玄宗嘅時期，就搞掂咗，即係修整咗個山門合嗰個水道，先可以喺長安嗰度落，即係話可以，即係個皇帝成日住喺長安。武則天基本上大部分時期都住喺洛陽嘅，之前嗰幾個皇帝大部分時間住喺洛陽嘅。咁所以咧。而家咧就佢哋打過嚟啦，要經過梁國，梁國嘅首都咧就係睢陽。咁所以咧你點啊？咁啊，呢度唔係呢個幅圖畫得其實唔好。睢陽其實係梁國嘅首都。咁梁國係邊個咧？梁王就係景帝個細佬啊嘛，係嘛？即係竇太后中意嗰個啊嘛。咁於是景帝咧，其實咧當就係。揾一個兵，有一個大將就守住洛陽，就支援呢邊，然後派阿周亞夫，當時嘅大將叫周亞夫。周亞夫當時嘅名將嚟嘅，因為佢阿爸嘅係亦都係名將周勃，就漢初名將。然後佢就即係名將之後，周亞夫。咁周亞夫帶住啲軍隊咧，就唔係走去救佢喎，佢哋一路要打佢，一路圍緊城。城裏面俾人圍咗好耐，但係咧應該係救佢，但係佢唔係救佢，就走去打，即係救咗齊國先，打去救咗齊國。咁點解咧？打完就係齊國之後咧，就係截斷咗吳楚嘅後邊嘅糧草，咁樣嚟喺後邊打翻吳楚7國。然後佢哋上唔到去，跟住佢哋先咁樣打輸咗。成個月咧3個月打晒，但係嗰3個月打得好慘烈。裡面咧，梁王所殺嘅敵人咧係多過整個地方所有，包括周亞夫所殺嘅敵人嘅。佢哋咁樣圍，即係話佢，所以梁即係之後咧，梁王同埋周亞夫咧係呢場嘅
呢場平定內亂嘅最大兩個功臣周亞夫，所以周亞夫就係封咗丞相，跟住車騎將軍，跟住就封丞相，然後咧梁王劉武梁王劉武喺呢度，咁樣係打完咗，所以咧景帝係留翻一個好好嘅局面，其實俾漢武帝㗎，因為佢連同姓諸侯都擔埋。咁啊到梁咁啊景帝咧153年，咁啊立長子啦，叫劉榮，母親咧就係陸基做太子。咁竇嬰咧係佢個太子嘅老師，太子老師咧即係太子太傅咧，通常咧就係跟住會做丞相嘅，即係登基就會做丞相，所以咧竇嬰咧就係代表竇家噶啦，就做丞相。劉志咧就係做膠東王，咁未諗過佢會做王，冇諗住佢會做天子，點解要立佢咧？點解153年要做一樣嘢咧？154年平定咗七國之亂，153年咧，因為唔想俾外界覺得咧梁王有機會做天子，因為阿媽支持阿細佬所以佢速咧立咗個太子先。咁即使呢個太子其實佢後嚟先知道佢唔係咁中意嘅咁所以到咗151年啦，咁啊當時嚟講。咁啊，但係長公主咧就阿劉嫖啦，就話喂，佢有個女叫阿嬌話喂想嫁俾阿太子喎。其實你講今日咧呢個咧就係亂倫嘅，係嘛？亂倫嘅，喂兩個同父同母嘅喎，兩兄妹喺你下邊嗰個結親家喎，咁但係我當時咧冇嘢嘅，即係羅馬帝國咁樣冇事。咁啊，但係咧咁啊太子阿媽咧，律基咧就嫌使乜咁？點解要唔滿意酬親事睇佢唔起？咁咧，於是咧，長公主就鬧話王夫人阿劉徹，當時係6歲啊。王夫人就好啊。咁啊，當時咧就係阿長公主就問阿劉徹，喂第日一齊玩嘅啦，成班細路都。阿嬌娶阿嬌好唔好啊？阿劉徹就話好啊，如果第日娶到阿嬌咧，就會起間金屋俾佢，所以我哋有個金屋藏嬌就咁樣嚟，有間金屋嘅咁然後咧，咁你話即係你話呢個都幾有長情喎咁樣。其實咧，我話漢武帝咧呢個人咧，即係喺史記裏面咧寫到漢武帝嗰個漢武帝本即係武帝本紀咧就好悶嘅，全部都係講武帝幾時拜咩神，幾時拜咩神，幾時拜咩神嘅啫。佢淨係中意咧就長生不老啦咁嘅樣嘅，全部咩都唔講。咁但係咧佢寫其他咧都好精彩嘅。咁寫阿劉邦嘅時候咧，就劉邦咧好酒好色咁寫到景帝嘅時候咧，就話佢都寫到頭先嗰扎嘢，其實咧都夠搞笑據說咧咁佢寫嘅時候咧，司馬遷個老闆就其實係漢武帝喎。漢武帝係睇過本書喎。據說咧，漢武帝已經將景帝好多部分咧就唔俾佢寫上去嘅咯，搣走咗好多喎，仲有咁樣嘅嘢睇。咁咧就即係話到即係呢個就司馬遷寫漢武帝啦。即係金屋藏嬌，咁漢武帝係咪同阿嬌係好好咧？咁阿嬌咧就會做咗漢武帝嘅太后。但係咧漢武帝咧就係其實佢漢高祖劉邦漢景帝漢武帝，佢哋都係一脈相承啦，都係好酒好色之徒嚟噶啦都係一樣噶啦咁到150年嘅時候咧，就廢咗皇太子劉榮做臨江王。同年律基都好似話佢都發咗癲啦，死咗。咁咧就立咗王夫人為皇后，劉志為7歲做太子。而呢個時候先改名劉徹，呢個時候先正式改名劉徹。1440年梁王死，解決咗第一個問題，即係話景帝解決咗第一個問題，梁王終於死啦。因為阿媽成日都想兄終弟及俾個位梁王。
咁啊將梁國咧一分為五，即係點樣拆細嗰啲貴族咧？無論歐洲好，無論中國好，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咁我哋一路咧，以前啲遺產稅點解咁貴咧？都係呢個原因啊！等啲貴族唔可以即係啲財產唔可以咁嘅樣啊，一路滾存。咁啊，梁國嘅分五個仔，一人一嚿，一分為五咁啊，到143年咧，就周亞夫咧就為咗兒子咧，周亞夫開始諗一代名將。周亞夫呢個人都幾跋扈啊！一代名將，咁佢又諗可以掟死咁。呢個咁啊，西漢嘅人咧死咧，佢諗緊會住喺第二個地方嗱。佛教未傳入嚟嘅，唔使諗，未有咩輪迴轉世，冇嗰樣嘢嘅，未諗嗰樣嘢嘅，即係我諗會住喺另一個地方，另一個地方咧會繼續過生活嘅。咁咧佢都係個大將，佢都有分，佢就會整翻500件盔甲盾牌。咁咧就揾個仔去買入皇家嘅祭器。咁祭器應該呢啲嘢都唔係好，即係話真係祭陪葬品啊，唔係真係攞嚟打得嘅。咁但係咧當時嚟講咧，就係咁啊買咗你整嘅時候咧，要將佢執一執去先擠得落，即係預定做定個墳墓嘅，在生之前做嘅墳墓。咁但係咧，我班僱工咧就發覺冇糧出，然後冇糧出咧就告佢咧，喂！佢咧私底下咧唔知做咗私底下買入咗皇家啲葬器啊，乜啊咁樣啊，咁咧就俾阿景帝捉咗，趁呢個機會捉咗，殺咗功臣去。咁啊受審咧，佢又好有即係一代名將啊，唔出聲咧，喺獄中絕食5日而死。咁啊受審嘅時期咧，就係話其實佢有講嘅一兩句，就係話喂，你買啲嘢係咪想造反啊咁啊？咁啊，周亞夫就話：喂，呢啲嘢係點造反啊？祭器嚟嘅喎。咁嗰個審佢嗰個咧就話：咁你即係話將來你想造反啦，死咗之後你造反啦咁樣。咁於是咧就係咁咧就咁去處理佢嘅，跟住咧就都未審完，佢絕食5日死咗。咁141年咧，景帝死就葬陽陵。咁啦，有冇朋友去過陽陵啊？正啊嚇，正係啊正，即係話去西安咧有2個陵要睇啊，一個陵就係秦始皇，第二個就陽陵啦咁陽陵就係咁樣啊。咁啊我呢個咧就係個陽陵，即是係呢一嚿嘢，其實呢度只係一部分啫。咁呢度咧佢係成個城池起出嚟嘅，即係將來個皇帝唔係淨係住喺個墳墓啊，將來皇帝咧一樣有個城牆啊，一樣有個宮殿喺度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成個山嘅周圍都係下邊都係個埋葬坑嚟嘅咁呢個就喺佢即位嘅第5年已經開始興建。咁啊漢景帝劉啟啦，出生死嘅時候48歲，傳聞就係即係講係肺癆所以死得好急嚇。咁啊，我呢啲咧就係我就去睇陽陵，我睇到一啲公仔啦。咁呢啲係上面嗰啲係豬啦，咁皇帝梗係食豬肉啦，上面有啊。下邊呢個咧養咁多隻乜鬼嚟咯？狗我好懷疑嘅就唔係淨係攞嚟狩獵嘅，我懷疑皇帝食狗肉嘅。如果唔係，冇可能你狩獵養咁多隻嘅係嘛？即係呢個咧就係狗嘅坑，狗嘅葬坑嚟嘅係嘛？好，最得意呢啲咁呢啲咧就係啲陶俑，但係佢冇秦始皇嘅陶俑嘅咧1比1嘅，佢做細咗咧，但係咧一方面咧覺得好精緻，因為咧男同女咧，佢有啲男官有啲宮女啦，佢連個器官都做埋出嚟嘅。但係同兵馬俑唔同咧，就係佢點解咧？全部赤身露體咧，佢因為佢未加衫嘅，佢有啲咧就連埋衫，呢啲比較少嘅。佢另外咧有啲衫咧要着上去。咁點解要冇咧？仲要我相信景帝死嘅時候咧都未做得切嗰啲衫，要做好多件啊，好似芭比公仔咁着翻晒上去先做咗出嚟。咁所以咧就點都要做啦。咁啊全部擺晒喺度。
咁呢啲咧就變咗呢度啦啊！咁你見得到咧，全部就係呢啲咁嘅樣啊，咁有少部分咧就係連埋嗰個圖一齊做啦，一個盔甲。嗱，呢啲就係個甲兵。咁咧你睇秦始皇墓同埋睇嗰個嘅楊陵咧有啲唔同咧，就係佢冇乜戰車噶啦，已經唔戰車，戰車已經過一段路啦，戰車已經冇一段路。咁啦，秦漢初啦，即係戰國晚期已經冇乜戰車啦，已經步兵為主啊，步兵為主，所以咧揸盾牌同埋劍，同埋劍啊，咁咧有部分有披甲，咁應該就係咁樣嘅，應該係咁樣嘅。咁啊，咸陽咧就即係專家有呢個楊家灣出土啦。咁現場即係話懷疑咧個墓係周勃、周亞夫父子墓地啦，即係餓死嗰個啦。咁呢個咧你見得到咧，佢咧就係揸一個嘅劍，一個嘅盾牌，呢個盾牌就係咁樣。有啲係揸個弩啦咁樣，有啲係長兵器咁。呢個係步兵嘅基本嘅裝束嚟。咁啊劍咧。我哋上面有把鐵劍咧，好長啊！其實長劍通常唔係攞嚟打嘅。點解我哋唔係用刀咧，用劍啊？一般嚟講咧，真係要決鬥咧，就冇人用劍噶啊！你見得到啦？你見過黑社會用劍嚟互相開片未啊？冇啊，係咪？因為劍咧係咁樣嘅。羅馬兵嘅時候咧，呢個同一時期都係短劍。短劍，因為咧係對方着甲，你要刺破甲，一隻手唔夠係隻手過去，咁樣係噶。太長咧，中間咪斷，係嘛？你亦都會唔夠力啊嘛，又重。咁啊，但係長劍會出現嘅時候咧，就係你因為你想配劍好睇啊，配劍好睇，越整越長到秦始皇俾人刺殺嘅時候掹唔到出嚟嗰種啦。一般係短劍。咁或者咧長劍咧係嚟攞嚟跳舞嘅漢裝舞劍就係跳舞用嘅咁咧呢啲咧就係可以咁樣嘅。你一係呢個步兵啦，呢啲係我哋叫肉搏啦 ，close combat 啦。咁但係對方如果騎馬過嚟咧，你前排咧就揸長兵器撐住然後呢個咧後邊咧匿喺後邊咧就放呢啲箭或者弩，呢啲係穿到甲嘅。咁但係咧個弩咧拉過去嘅時候咧，你個雙臂都要好夠力嘅，所以我頭先講啦，你即係呢個年代咧，咁練功咧一定要練兩隻臂嘅臂力。不過呢個年代咧就開始有騎兵，咁呢個就景帝1446年嘅時候，景帝就開始知得到騎兵越嚟越重要，佢就禁止5尺9寸以上。即係馬嘅牙齒未出齊嘅馬咧，就唔可以運出去關外，即係函谷關以外咁樣唔可以出關，即係話要 keep 住啲戰馬，因為你要打騎兵咧，有兩樣嘢嘅啫。第一咧，你就係即係軍隊軍隊。第二咧就係馬匹，兩件嘢合得埋先有得打。咁但係你睇啦，所以咧。因為我哋睇呢個嘅展覽咧，見到有一個拉住嘅馬，你發覺好似唔啱比例咁樣，隻馬好大隻，個人好細咁。我諗佢就係要特別即係想話俾你聽，睇得到嗰隻馬係即係做到好大隻，越高大嘅馬係越有用，越好打嘅。高大嘅馬咧係幾時出現咧？尤其是喺中東咧，就係話。即係開始有啲四季都可以俾馬食到嘅植物嘅地方，嗰啲馬先會高大嘅，先會大隻嘅。所以嗰個係好睇地方。咁但係呢個咧就好得意嘅，佢咧就分兩件做嘅，一個咧就馬，一個咧就公仔。個公仔咧就好似跨上去咁晾上去啫，就咁諗。咁啊好似同我哋好似睇開啲嘅騎兵嗰啲嘅騎師有啲唔同喎。你睇下呢張。上去嘅第二樣寶物一定要睇啦，就睇落講佢啦。頭先我個燈係第一樣，呢個第二樣就係個騎兵。咁呢個騎兵有咩特別咧？就係
第一即係話馬特別高大啦，去做咗嗰度冇啊。個騎兵咧，佢呢度咧就甩咗個韁繩啦，咁佢揸住個韁繩。但係騎兵重要嘅地方咧，就係佢冇馬燈嘅，馬燈未發明，馬燈未發明，所以咧呢個年代咧，騎馬啦，個騎兵咧係夾住個馬跑嘅。如果用呢個去睇咧，係冇一套咧秦朝漢朝嘅電影咧合格嘅。係冇人可以識咁騎馬噶啦！而家無論你幾叻都好，冇人識咁樣騎馬。你夾住兩隻腳夾住個馬跑喎，OK？咁你揸住你唔好俾佢揈落嚟都算啦。你仲喺上面作戰係冇可能啊！因為咧，我哋能夠喺上邊咧射箭咧，係踩住兩個馬燈，硬高咗成個人，你個人咧就高過個馬頭先射到箭。咁如果呢個咧個馬頭咧，你揸住咧個馬頭喺你前面揈嚟揈去，射咩箭？所以咧，你只會咧有一個辦法，就揸支長兵係夾住係衝，然後個箭咧個箭袋就擺喺呢度。你要必要時咧就落地嘅時候咧，就即刻掹個箭袋出嚟射箭，係兩樣嘢嘅，冇得騎射嘅，冇兩樣嘢冇得夾埋一齊嘅。呢個年代冇得咁樣，但係騎兵個好處就係個機動性夠強。步兵咧，你就係組織咗個方陣之後咧，你就好難喐動嘅，好難喐動。騎兵可以兜去你後邊啊咁樣，所以騎兵就重要。但係咧，你要訓練騎兵係好難因為你咁樣夾住嚟作戰。咁啊，胡人係即係話匈奴，佢哋要訓練騎兵，因為要匈奴就係騎兵犀利。咁匈奴係咩形象咧？其實咧，漢朝嘅俑係好少啊。咁咪上邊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啦。咁呢個咧就似係匈奴，所以匈奴唔一定係中東嗰度地方嘅，即係話喺我哋今日內蒙古啊，但係其實以前都係匈奴噶啦。咁啊，呢個咧就得意嘅地方，呢個都係油燈嚟嘅，係叫做當戶銅燈，係銅做嘅，青銅做嘅。咁咧就係。呢個年代啦，中山靖王公元前113年死嘅中山靖王劉勝嘅墓啦。咁當戶係咩咧？匈奴咧最大咧就係單于係嘛？單于跟住下面咧就有幾啲匈奴王，然後咧就大當戶、小當戶。當戶係一啲高級官員嘅名嚟嘅。咁所以咧佢都好嘢，自己嘅墓咧揾啲個當戶做一個形象，幫佢托住盞燈。你諗下幾沙塵係嘛？咁樣嘅，所以呢個咧就係匈奴嘅當戶，呢個就係一個匈奴嘅形象啦。佢嘅衣着咧同我哋有啲唔同啦。咁好啦，講翻漢武帝，輪到漢武帝喎。漢武帝登基時期啦，竇太后都未死，佢阿爸都死咗啦。竇太后變咗太皇太后咁啊好犀利啊！咁啊就係我頭先講過啦。頭先講過，即係話咁，於是咧佢咧就係想強調，即係佢身邊咧，佢最慘啦。每日見嗰班大臣又好，諸侯王都好，個個當佢係世侄咁睇。一方面你好似皇帝，但係另一方面轉個面啊，哎呀咁啊，我係你阿叔阿伯啊，乜講一大輪無謂啊。咁佢又覺得好唔過癮，然後咧佢就整一個嘅，於是咧佢咧就個。御史大夫個職責係咩咧？就係負責人事、官員人事嘅個召喚，就話我聽嗱呢啲儒生嚟嘅，就話嗱唔需要就事太皇太后。咁太皇太后咧就發脾氣，召喚咧就下獄抵罪，應該係死咗噶啦。然後咧有份參與嘅官員田訓係咩咧？田訓就係佢舅父，就係漢武帝舅父，就係王夫人同父異母嘅細佬。咁我哋成日話唐朝咧啲女人咧係好強嘅，其實唔係唐朝開始嘅，漢朝已經係咁嘅。佢話同母異父唔係同父異母，同母異父所以唔同姓嘅。田訓咧呢個年就話有兩個官員啊嘛，田訓就係太尉，另一個官員就係竇嬰，就係丞相。竇嬰係代表咗竇家，田訓係代表皇室咁樣嘅。咁
即係話喺我皇帝身邊嘅皇宮裏面咧，係一個嘅咩嘅集團咧？係一個家族式嘅集團嚟嘅啊。然後咧有啲咧就唔同嘅嘅貴族啊，長安附近有錢嘅貴族或者有錢人咧入去去做咩咧？整咗一大紮叫宮廷侍衛嘅嘢，咁下邊都有好多嘅title嘅。咁通常我哋叫郎官嗰樣嘢就係呢啲嘢咯。佢最高咧叫郎中令，咁郎中令咧就叫郎中令嘅，唔會叫郎官嘅。叫咗郎官即係唔係郎中令啊，下邊嗰班係一大紮嘅啊。咁啊，終於到135，即係到135年咧，就竇太皇太后死咗，唉，一天光晒啦啊！老太婆過身啦，咁啊揾翻個舅父出嚟做丞相，即係而家咧。漢武帝要打擊嘅啦，打擊咧係唔係打擊外戚，佢係打擊上嗰個我班嘅外戚集團，可以建立自己嘅外戚集團啊！一班貴族打另一班貴族。咁當時嚟講有一個叫好出名叫張騫通西域，咁啊丁公講嘅張騫通西域啦咁樣。咁啊欲招攬啊大玉之啊，以斷匈奴右臂。咁我睇睇點樣抗擊匈奴。咁啊！呢幅圖咧，我花咗啲心機整出嚟嘅啊。咁啊，簡單嚟講咧，138年啦，張騫咁啊，佢咧就係張騫係個郎官嚟嘅。漢武帝唔知唔知佢係邊個啊？總之佢可能見過漢武帝。佢話：我咧張騫啦，最叻嗰樣嘢係咩咧？即係賣 proposal。又話嗱，我咧就聽到一樣嘢就係咧，大玉有呢度咧出咗去咧，出咗玉門關咧，有地方叫玉芝啊。玉芝咧個王咧就俾匈奴咧殺滅咗。個王咧俾佢殺咗之後咧，就將個頭骨攞嚟做飲酒嘅盛器。咁我班人咧就應該係好憎匈奴啊！我哋聯合佢咧一齊打匈奴就得啦啊！咁咧漢武帝就好想清理匈奴。咁我哋成日都話：我哋要即係漢武帝咧就我覺得好屈辱。啊，因為和親政策乜咩咁，其實咧唔單止和親政策，漢武帝自己都搞和親政策嘅。啊，漢武帝一朝咧，佢都搞和親政策嘅，然後佢同匈奴咧就唔搞和親，佢同烏孫搞和親啫嘛。佢就用啲中公主嫁過嚟，佢同匈奴嘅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而家咧即係呢個地方。東亞地方有兩個大嘅勢力，一個叫做西漢漢朝，一個叫做匈奴，兩個都想爭做大阿哥。之前呢，前嗰幾廿年呢，就係匈奴做大阿哥，所以你唔係嫁個公主咁簡單，你係仲要每一年仲要送好多嘢俾佢嘅，好似朝貢咁樣嘅。所以咧，佢條氣就唔順。佢其實同匈奴打緊，咁同匈奴爭緊個地盤嘅時候咧，你一係就打佢。但係你首先咧將呢部分咧處理咗佢先，因為呢啲大佢同匈奴都想爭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咧佢就話：我哋揾到大玉芝，然後咧就夾擊匈奴就得㗎啦。點知佢一出玉門關嗱，一出玉門關已經俾匈奴捉咗啦。啊，咁佢話：帶咗百幾人隨從喎，咁啊。其實百幾人隨從係邊度嚟啦？咁啊，我相信係其實佢自己請翻嚟。漢武帝邊有嗱張騫啦，今日就好有名。佢幾時開始有名啦？我相信東漢有名，《史記》張騫係冇傳嘅，係漢書東漢漢書就有傳，同李廣利一齊合傳。然後咧後面就開始有重要。咁張騫咧就話郎官嘅時候咧就話咧，我而家有 proposal 咁你咪去咯咁樣。嗱，冇俾任何官職佢都做郎官，你自己搞啦咁樣。於是咧，咁佢哋做得郎官，屋企有啲家底啊。於是揾到百幾人去，90%係自己請啦。一出關就跟住又唔見咗。唔見咗之後咧，嗰12年之後又翻嚟喎。然後佢就話：當年咧我出關就俾匈奴捉咗，匈奴咧就好衰嘅，又咁咧就雖然佢冇殺我，又逼我娶老婆，又逼我生埋個仔啦，咁樣。而家我又翻嚟啦咁樣，咁咧我就賣第二個 proposal 俾你，
而家咧就大玉枝，而家如果唔 work 㗎啦，唔得㗎啦，已經佢哋而家搬咗去大玉枝度啦。咁但係大玉枝咧，佢哋話而家唔想同佢打啦。大玉枝覺得最大嘅敵人已經係烏孫啦，咁樣咁樣等等。不過咧，我哋可以諗下聯絡烏孫啦，今次咁樣。於是咧，到第二次 proposal 咧，佢就真係啦，漢武帝咧就再揾佢，今次真係俾咗幾百人去嘅。咁然後咧就去烏孫，烏孫咧就收完禮物之後咧係客氣，跟住就請翻佢走，對都冇數。所以咧，整個張騫通西域咧係冇成果嘅。所以你讀書嘅時候咧，張騫通西域最大成果咧就係文化交流啊嘛。咁你唔係第一個出去㗎，咁張騫出去嘅時候，咁好多匈奴人亦都走過嚟㗎，係嘛？即係其實漢朝同匈奴啦兩邊咧，匈奴好似咧講到好兇殘，因為《漢書》話佢逐水草而居啊咁樣。但係咧，佢又冇乜殺佢啲人嘅喎。跟住你後面咧，我哋講到蘇武牧羊，蘇武都冇事㗎，又係揾咗10幾年冇事㗎嘛，一樣結埋婚生埋仔㗎，冇嘢㗎，冇兩面都好中意對方啲人，招對方啲人咁但係。所以張騫通西域咧，跟住又有個下邊咧大夏呢度原來可以到達印度喎，咁又同漢武帝講嗰啲嘢咯咁就係呢個就係張騫通西域嘅故仔。咁但係咧，敦煌嘅壁畫裏面咧有一張好嘢嘅，咁呢張咧嗱，我唔知你有冇我呢個習慣咧，就係香港各大博物館啦，包括探次館咧有啲文物小冊子㗎。我通常咧，我就收起佢㗎。呢份小冊子好耐㗎啦。咁好多年前係2015年㗎啦，10年前嘅個小冊子，我出翻嚟 scan 咗佢咁呢個咧就係漢武盛世香港歷史博物館2015年嘅文物小冊子啦。就咁又喺敦煌嘅西域嘅圖。咁起碼喺呢個年代咧，就係即係話佢冇講係幾時畫嘅。咁但係咧就係話佢後嚟咧。張騫比較重要嘅，大家覺得張騫重要。張騫重要嘅咧就係話過完我哋呢張未冇啦，緊要。好啦，因為咧張騫一個人唔重要，張騫再加埋衛青霍去病，再加埋班超啦，咁就開始好重要。佢係成個古仔嘅開頭，咁所以變得重要。所以點解東漢比較重要？同埋張騫係冇頭個河，好個重要。咁呢張嘢咧就係話，究竟邊一個係？即係如果你就咁睇，咦死啦！邊一個係張騫咧？咁多個人咁樣。呢度咧兩個紅色圈，即係佢有講緊一幅畫咧，講緊成個古仔嘅兩個紅色圈同兩個黃色圈。咁邊個係張騫啦？咁原來咧紅色圈嗰個就係漢武帝，黃色圈嗰個係張騫，即係話張騫咧最後尾翻嚟漢武帝睇好欣賞佢咁嘅樣張騫咧翻嚟之後。幾時封博望侯？就唔係翻嚟啦，賣完 proposal 封博望侯，即係佢冇成果嘅。佢封博望侯咧，係因為漢武帝佢話：你行過嗰笪地方啊嘛，你知道沙漠邊度有水源啊嘛，我而家出兵打匈奴，咁你咪入。於是咧，佢就將張騫咧擠咗去衛青嗰個軍隊裏面。咁咧就叫封佢做博望侯。喺漢朝咧，如果你唔係姓劉咧，係冇得封王啊嘛，係嘛？於是咧，你做到最高嘅咧就係封侯。侯有咩好處咧？就係會俾幾百戶、幾千戶，甚至1萬戶嘅戶口俾你作為你嘅收入來源咁樣嘅。公元133年咧，首先漢武帝咧就有個馬邑之謀。馬邑之謀咧，馬邑係呢個地方。呢個就係漢朝，即係話
我哋今日咧睇西漢嗰個嘅疆域圖咧，就係依個啊嘛。呢個就係河西走廊，然後咧呢度就係敦煌再出去啦，咁新疆位置咯。我哋今日就咁睇呢個。其實呢個咧就係頭先所講咧，就係幾時可以做到呢個疆域咧？就係班超，唔係，sorry，就係衛青同霍去病嘅時候就做到呢樣嘢。咁如果唔係咧，我哋只能夠咧，即係話仲可，即係話一路咧都喺個匈奴呢邊，唔係敦煌呢度，然後仲可以去呢邊啦。呢個就跟住就西域都護府仔呢度啊，咁樣。咁啊，馬邑之謀咧就係話當時咧就係漢武帝咧就揾人去引呢個匈奴嘅主力，匈奴咧就3條主力，咁啊單于咧就最大嘅王咧就係呢度，然後左賢王就右賢王。咁所以咧，佢基本上咧，佢首先咧就想引啊單于喺呢度打入嚟，然後咧就揾啲兵咧就伏擊佢。咁1301就當時咧就係一路都好似成功啊！咁啊匈奴亦都唔又即係點樣入到嚟嘅時候咧，發覺馬邑嗰度地方咧，嗰個城咧大咧，好多牛羊喎，似乎咧可以奪取馬邑。咁但係咧，發覺咦點解有牛有羊，但係冇牧羊人嘅？就發覺唔掂，先知即係睇穿咗個局面，跟住就撤兵。咁咧就無功而回啊！咁於是無功而回咧，其實個建議呢個行軍嗰個咧，其實當時個使節叫王恢。王恢咧，如果呢次成功咧，我個一定係封侯啊！今次失敗咧，漢武帝一就拉咗去坐監，跟住喺監獄度自殺啊咁樣。咁所以你漢武帝咧，其實視人命如草芥噶嚇。130年4路出擊匈奴，各帶1萬騎兵。咁一個就係衛青。衛青喺邊度？衛青就係衛青啦，就係佢嘅一陣間會講啊。佢嘅咧就係輪到漢武帝嘅家姐做長公主，佢係長公主下邊嗰個嘅僕人嚟嘅，佢係負責佢據說咧係個負責係養馬嘅，咁所以衛青咧。佢對騎兵係好有辦法嘅，佢就係訓練騎兵，用騎兵去打嘅。咁啊，即係糾正咗咧漢朝傳統嘅作戰嘅方式。而家唔依靠步兵，步兵變咗輔助部隊，但係主力係騎兵。但係你諗下，當你主力係騎兵嘅時候咧，其實衛青嗰支軍隊係好唔簡單嘅，因為頭先講啊。train 一個騎兵係好難嘅事嚟嘅，今次咧就幾路出發啦，衛青咧就出上谷，即係幾路上去啦。咁啊深入敵國，斬首700，封關內侯。呢次咧就封侯。咁咧公孫敖佢嘅副手咧就係損兵7000，論斬廢為庶人。輕居將軍公孫賀出雲中，佢好似冇咩發生。咁啊，仲有一個出嚟啦，李廣咁啊，李廣咧就即係一路都係好有名，因為咧佢雙臂好有力，佢射箭咯。佢就係步兵出身，佢就戰法如神呀。咁就被俘逃歸，論斬廢為庶人，即係應該死罪嘅。不過我諗尾都係算啦，呢個都係一代名將，廢為庶人。咁所以咧幾路咧，其實得一個出到線，就係衛青係識帶兵嘅啊。咁我頭先講嗰個嘅貴族集團啦，衛青係點樣嚟咧？衛青咧個家姐就係衛子夫，衛子夫。咁咧衛子夫咧就係衛夫人。咁如果你聽啦，就係唐滌生有個粵劇咧，就係漢武帝夢回衛夫人啊，係嘛？任劍揮唱嘅任劍揮唱呢個就係衛夫人。衛夫人咧就係咁樣嘅，就漢武帝咧個老即係個皇后咧就係阿嬌啊嘛。阿嬌咧係無所出嘅，咁咧就係漢武帝咧又係走去揾阿家姐啦。家姐咧就係佢個家姐咧就平陽公主。平陽公主咧
就係養咗好多呢啲人，養咗好多又識跳舞唱歌啊咁樣啦。咁衛子夫啦識唱歌㗎，咁佢個衛青其實就係應該係佢細佬嚟嘅，係細佬嚟嘅。咁係養馬嘅。咁衛子夫咧就當時咧就漢武帝一睇咗衛子夫就好開心，然後即刻帶咗入宮。衛青亦都咁樣入宮嘅。就喺佢個皇宮建章宮嗰度做嘢㗎，做御林軍嘅。咁衛子夫咧就跟住咧就同佢生咗個仔叫劉據，劉據就係呢度，後嚟就係太子嚟嘅。衛青咧就係佢個仔，佢咁樣出身嘅。咁所以咧喺漢武帝裏面咧個核心家族咧就已經唔係姓竇㗎啦。核心家族成員就衛夫人、衛青，跟住咧衛青嘅外甥啊，應該咁啊，應該係就霍去病咁樣，霍去病。咁一般嘅功臣貴族咧就喺後邊啦。周亞夫啊，我知啦，李廣啊、李陵啦，其實呢啲咧就係李廣啦、李陵啦，呢啲咧就好似張騫咁，即係名氣就好大，但係喺呢個嘅喺漢武帝時期咧，唔係立咁多功績嘅人。咁當時咧就係我哋好衛青嘅大將軍嘅身份咧，率領漢軍3次出京匈奴。咁首先第一步，當時匈奴好多喺呢度河南地嘅呢個河套地區。第一步將匈奴咧就推出咗黃河以北嘅，以黃河做界線先嘅。然後咧你要見得到咧，佢咧就起咗呢個嘅朔方城。呢個朔方係當時好重要嘅一步嚟嘅。以後咧呢個朔方城咧，以後出兵匈奴好多時就喺度聚集先嘅。呢個就起咗朔方城，收復河南地，衛青。然後咧大敗右賢王，因為你要打通呢條線，就要其實就要打呢個右賢王。右賢王咁當時咧就係即係話咁整幾次裏面咧就係其實張騫啦。咁你話應該就好咩㗎？其實張騫咧就唔係好掂，佢咧就竟然咧就係有一次咧就係誤咗，即係話佢要救兵，但佢又冇就誤咗個時機，結果俾漢武帝咧即係奪取翻去嘅，剝奪咗佢嗰個侯王添㗎。咁跟住咧衛青咧其實後邊咧接住嗰個就係霍去病。霍去病咧就驃騎將軍，驃騎將軍咧係漢武帝專登做出嚟嘅，因為大將軍係衛青。咁咧為咗咧欣賞霍去病咧，專登做一個驃騎將軍個 title 出嚟，名義上係仲係 under 衛青嘅，但係無論官階俸祿同大將軍相同。咁衛青咧就係118年咧就係射殺咗李錦。一陣講呢單嘢，講李陵嘅時候射殺，今日講呢單嘢。咁117年咧霍去病係死咗，年僅24歲，好出色嘅一個將領。106年咧衛青亦都去世。咁漢武帝第一代嘅武將咧就係衛青同霍去病。咁呢個咧就係漢武帝在生嘅時候，好快都開始起佢個陵墓。呢個就係茂陵。咁同景帝個陵墓差唔多。咁呢個咧就係呢一度，外邊有個城池啦。咁呢啲全部係葬坑嚟嘅。咁外邊咧仲有啲嘅，咁冇人啊。咁嗰啲咧有啲勞工啊，於是咧佢又整一啲嘅村落啦，然後徙，即係漢朝咧成日好中意遷徙嗰啲老百姓去。咁遷徙老百姓嘅時候咧，老百姓通常咧揀呢啲富戶。點解富戶啊？因為窮人邊有錢得走啊？你揾架車走都冇啊？咁咧仲要咧就係俾啲資助金去。咁咧當時嚟講咧，成日都遷徙啲富戶去唔同嘅地方，俾幾多咧？一戶裡面啊就10萬到20萬錢，10萬個至20萬個銅錢喎。你諗下幾重？咁所以漢武帝話：你話見到上面話5銖錢，其實漢武帝諗下，喂，使唔使銖係個重量啊嘛？漢武帝話唔使整咁重整個4銖錢啦，3銖錢都做過。
所以漢武帝唔係淨係出5銖錢㗎，3銖錢都做過。咁啊砌20萬嘅3銖錢，好過砌20萬個5銖錢啊嘛，一戶人20萬個喎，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漢武帝茂陵嘅建築平面圖。茂陵你冇乜嘢睇啦，因為咧由漢朝開始已經俾人盜墓㗎啦，已經剩翻冇幾多。有啲咧就係咁每次咧就打啊，去到近代每次咧都係啲軍隊駐紮嗰度公開盜墓又有啊，私底下盜墓都有啊。咁呢個咧就係茂陵。咁佢咧就側邊啦，有啲呢個咧1963年畫嘅地圖啦。咁呢個咧就有個靚啲嘅，靚啲嘅。咁呢個咧你睇得到佢咧，基本上係家族墓園嚟嘅。茂陵呢度漢武帝，但係俾佢呢個係個博物館啦，茂陵個博物館啦。茂陵呢度佢後面咧，你話佢中意啊衛夫人啊，佢冇幾耐啊，我又嫌佢年老色衰啊，中意咗李夫人啦。又唔同咗啊！李夫人就喺呢度，佢最尾嗰個就係李夫人，佢都未係佢最後嗰個啊。好啦，2大將早死過去嘅，係安排在呢度，衛青同霍去病。你諗下呢兩個幾重要啊？咁呢個今日唔知係咪讀過禪啦？今日禪係邊個咧？係匈奴王投降個王子。一路咧就係漢武帝晚年咧，其實咧身邊重臣嚟嘅呢個好孝好有，佢同身邊有2個重臣。漢武帝晚年一個就係霍光，一個就霍光，一個就係霍光就係霍去病嘅，好似係同父異母嘅細佬嘅好似係。咁另一個就係霍光就係後嚟就放喺呢度，因為後嚟嘅超帝咧就係再擴大啦。咁頭先嗰個咧，漢武帝嘅親家姐長公主就喺度。頭先叫平陽公主，佢本來叫楊信公主嘅，嬲尾啦，原來咧阿公主啦就嫁咗幾次，其中咧最後嗰個咧就係嫁俾衛青同一家人嚟㗎。咁所以咧阿公主個墓喺度。咁公主啦，佢歷史記載同衛青合葬。原來咧漢朝合葬係唔等於合墓嘅。合葬係葬喺附近咁解啫，咁所以咧，長公主就喺呢度，衛青喺呢度，全部都係同有拉楞嘅呢扎人嚇。咁去到咧，當然呢件文物就不可不講啦。霍去病死咧，年僅24歲，衛青其實衛青我懷疑佢到臨尾呢10年都冇乜出征，我懷疑佢身體唔係好好嘅。霍去病嘅墓前有馬踏匈奴像，呢個就係。即係佢即係一匈奴揸住個應該係弓啦、弓箭啦，呢個匈奴嘅形象啦，馬踏匈奴。咁霍去病嗰陣時，霍去病嗰個石像咧，呢個係重要嘅文物，國寶嚟㗎啦呢個。好啦，李廣咧就係嚟自李廣重要，即係家庭咧係重要嘅世家嚟㗎，叫做隴西。陝西嘅地側邊附近，隴西李家出嚟嗰度，佢唔同衛青係家奴嚟嘅，佢李廣係世家嚟嘅。李廣咧就第一樣就係吳楚七國之亂嘅時候有功，本來應該受封嘅，應該有獎賞嘅。點知原來咧李廣呢個人咧就係接手梁王嘅將軍人，咁即係心有異心。跟住咧就俾景帝咧撤銷咗個後著。我睇《史記》，司馬遷對李家係好友好嘅，好高嘅評價。佢話啦，嗱，李廣咧其身正，不令而行；其身不正，雖令不行。係點解咧？因為咧周亞夫我知軍隊啦，治軍極嚴，但係咧呢啲咧就世家子弟出身嗰啲班咧，就係咧成日話。同啲軍隊咧就係攬頭攬頸啊，一齊飲酒，一齊食肉啊，不分階級啊咁樣，得到嘅獎賞全部分晒俾下邊啊，新鮮事足你聽我炸飲就係呢啲咯。咁佢就係呢啲啊。咁咧就所以咧就係個批評咧就係好似冇乜紀律咁，行軍冇乜紀律。所以咧司馬遷專登寫呢句：其身正咧，其實不令都行；其身不正咧，雖令不行。其實係白補。係讚賞佢嘅，包容佢。其李將軍之為也，
我哋睇李將軍啊，哇，好似鄉下佬咁樣啊，講嘢咧就冇乜詞，即係唔流利嘅，佢唔識講嘢嘅。咁但係咧死之日咧，佢死嘅天下知與不知咧，都為佢盡哀。點解咁講？李廣最後尾自盡而死嘅嚇。咁總之咧就大家都覺得係，咁即係話咁我哋究竟捧得佢咁緊要啦？後世睇李廣嗰個係好重要啊。咁所以咧《水滸傳》有小李廣花榮啊，係嘛？咁所以李廣係咩？其實李廣係冇乜戰功嘅人嚟㗎嚇。咁馬邑之謀無功而回，頭先講咗啦。咁前130年帶1萬騎兵抗擊匈奴，被俘貶為庶人，俾人捉咗。1士3年哇！你都有經驗啊！重新將軍隨衛青出擊匈奴，沒能建功，又唔打。119年。漢武帝今次大規模打漠北，今次咧打贏之後咧，個個有獎賞。李廣咧就漢武帝，喂，俾我打頭陣啊！我去打先鋒前將軍。漢武帝好啦咁。跟住咧漢武帝衰喎，跟住咧就同阿衛青講，喂，佢呢排行衰運啊，你唔好俾佢打前鋒咁，揾啲辦法俾啲唔重要嘅嘢俾佢做啦。咁衛青又係安排咗李廣咧同趙食兩個人啦，領兵支援東路，支援佢。咁李廣咪好唔滿意咯，跟住不聽號令，自己私底下咪周圍走咪喺沙漠迷咗路之後咧，延誤咗戰鬥嘅時機，導致咗單于突圍逃走。咁於是衛青就責問啦，咁佢唔咁咧就係因為你冇得唔審，就衛青其實個人唔苛刻嘅，衛青個人好嘅。咁咧就係，但佢覺得咧，佢唔想接受審訊，然後咧憤而自盡，享壽60幾歲。118年咧嘅時候咧，即係1年之後，李廣第3子叫李錦，就射傷大將軍。衛青咧係專登隱瞞唔追究，可憐佢。但係霍去病呢個後生仔咧，就狩獵嘅時候咧，就幫舅父報仇，射死佢。射死佢嘅時候咧，因為漢武帝咧就好錫霍去病，咁唔好講出去，話佢俾隻鹿撞死就算啦。喂，堂將軍俾隻鹿撞死喎，傳咗出去。咁所以李陵咧，其實係好唔滿意。李陵就係李廣嘅，就係下邊跟李氏家族出嚟㗎啦。第二個階段咧就話到有一個叫李廣利。即係話李夫人係邊個咧？李夫人咧就係後期一個大將嘅李廣利嘅細妹嚟嘅。李夫人咧就有2個阿哥，一個叫李廣利，一個叫李延年。李廣利同李廣係冇關係嘅。李延年咧就係其實咧就係犯咗事，犯咗事同司馬遷一樣，俾漢武帝咧就行咗副營，即係公營做咗太監。咁咧係負責幫漢武帝養狗嘅，咁跟住咧，咁佢養狗冇幾耐咧，就轉咗第2個部門咧，就管呢個樂器。佢識唱歌，咁佢專喺漢武帝面前唱嗰首歌叫《北方有佳人，絕世而獨立，一顧傾人城，再顧傾人國》。即係傾國傾城之出自。漢武帝就好好色，哇！有咁好嘅人咩？邊度？就係我妹啊咁樣。於是咧就出咗介紹李夫人出嚟。李夫人咧就出嚟啦。哇！漢武帝真係好中意佢，到李夫人咧真係好早死。為咗佢死嘅時候，漢武帝探佢啦，佢就冚住個被啦，唔想俾漢武帝睇佢容貌。因為咧，佢想漢武帝留住佢個靚嘅樣，唔係咁嘅記錄係咁樣啦。漢武帝咧就話，只係囑咐漢武帝，喂，我咧就有個你咧就係我有個我話阿哥，你要幫下佢啊。我唯一嘅就一個咁，所以漢武帝咧係有一個即係做咗一樣，即係應承咗一樣嘢，就係封咗李廣利做將軍。其實李廣利係唔識帶兵嘅，封咗佢做將軍。好啦，咁咧新貴族就李廣利咯，就唔係衛青霍去病咯，即係霍去病都我覺得
即係話後嗰個霍家都重要嘅。咁啊，104年，咁漢朝啲馬咁樣打咧，死得好快啊！一定要保持嗰個馬嗰個嘅輸入啦。咁啊，大院有2個地方咧出戰馬出得叻嘅，一個咧就係烏孫。烏孫嗰啲本來叫天馬嘅，咁啊冇幾耐咧，佢發現咗啦，漢朝嘅使臣發現咗大院嗰啲馬仲靚過烏孫，所以大院嗰啲馬先改咗名，而家叫大院嗰啲汗血馬先可以叫做天馬咁樣嘅。咁啊，大院咧就話：喂，咁我哋賣咁多馬俾你，我哋都要用㗎。於是唔肯賣咧，武帝就封咗李廣利做義師將軍。咩叫義師咧？因為你要打下院之前咧，要打咗個城先有個義師城，咁所以封佢義師將軍。咁啊幾時？即係前100年李夫人死前咧，就生咗個仔。呢個唔知係咪叫劉博啊？查唔到字咧，劉博。好啦，率兵咧就即係話李廣利咧率兵幾萬啦，騎兵打大院國義師城，要取汗血馬。咁但一路沿途咧係冇嗰啲城全部閂晒，好難有補給。打咗2年攻不下，死者10之6七，被逼退兵。漢武帝大怒，就話邊個夠膽退入玉門關者立斬，唔准我唔關。於是李廣年咧衰衰地又翻返去敦煌駐紮。然後咧就102年啦，102年李武帝咧就再打大院，一定要打人去。於是再派精兵6萬，再疊甲足18萬，以為後援。李廣利今次咧大軍圍攻大院城40幾日，大院貴族於是斬咗自己個國王個頭投降。漢軍反至玉門關，大勝，唔係慘勝，但係得翻萬幾人，呢條係慘勝。咁樣打通嗰個西域嘅。所以101年咧就封海西侯啊。咁啊呢一次啦，其實咧係呢一次咧就係李陵。咁啊先講李廣利啦。李廣利咧就再即係前99年咧就李廣利出擊匈奴，李陵就帶5000步兵。李陵咧就係李當戶，李廣長子李當戶嘅仔，即係話李廣嘅孫李陵。咁即係家族淵源啊嘛，家學淵源即係全部名將嚟噶。細細個俾漢武帝睇中，咁啊話佢你都似你阿爺喎，咁樣有李廣遺風。咁啊就當時嚟講啦，咁我啱出身，叫佢啦嗱，你咧帶住3萬騎嗱而家咧義師將軍李廣嚟帶3萬騎兵嚟打右賢王定祁連山，咁你咧就不如同我率領楚兵5000人啊，做咩咧？做運輸兵。咁李陵咧就條氣唔順。嗱，你要佢做你衛青霍去病啦，應該就冇乜問題。但李廣利咧係個阿妹，臨死之前你幫我照顧下哥啦，咁樣出身啊嘛。咁樣嚟個人品咧，人品評亦都唔好嘅。咁所以咧，佢就好唔願意，佢就同阿漢武帝講：喂，唔得嗱。我不如咧，我自帶5000人好啦，我自己另立一個小隊，我5000人，我可以直接我呢5000人咧以1擋8嘅，可以直接打到去匈奴，捉阿大單于都得啊咁樣。咁李國即係話漢武帝話你咁叻，好啦，冇騎兵，我冇晒馬噶咯，我話唔使騎兵，我冇兵都搞掂咁樣。於是咧打5000人，咁5000人裡面咧，咁冇幾耐，咁咪遇到匈奴嘅3萬嘅騎兵，一行下，咁佢咪退咗入去個叢林嗰度咯，保護住自己咯。咁你5000個騎兵咁樣射箭，都係個戰兵嚟咯。5000個騎兵大概未有幾多支箭咧？每人100支箭，咪50萬支箭。咁圍咗幾廿日之後，咁你咪射晒㗎啦，射一支冇一支，射一支冇一支。最撈尾咧，佢就喺個叢林嗰度突圍嘅時候咧，得翻幾十騎嘅啫。然後突圍嘅時候咧，就係搭咗落馬，醒翻嘅時候已經被俘虜。咁啊匈奴人咧就好欣賞佢，因為你諗下，佢嘅嚟自隴西李家，佢唔係一個人。咁即係話西漢咧，漢朝咧嚟一個大嘅家族咧，佢本身就係一個地方勢力嚟嘅。咁所以匈奴人咧，匈奴王咧個單于咧將自己個女嫁咗俾佢。其實李陵咧喺呢個李家喺匈奴咧以後有影響力嘅，
即係其實佢未完嘅，佢有影響力嘅。咁啊，當時咧喺個朝廷裏面咧，朝廷裏面就係咁啊，漢武帝就係第一個收到，哎呀，即係全軍覆沒。於是咧，佢就急急忙咁召咗李陵個阿媽，安慰佢，你真係阿媽乜乜乜。咁冇幾耐咧，聽到，咦，原來投降咗匈奴喎，咁啊好冇面咯，好冇面咧，就於是咧就叫啲大臣啊咁啊嚟傾。咁大家都知佢脾氣唔好啊，其實都話佢最衰咩咩咩咁樣。但係有一個人啦就出聲，嗰個就係司馬遷。司馬遷咧就係啦。就係呢度咧，就司馬遷嘅報任安書啊！以前我哋考試考過啊，報任安書。咁咧就話大家都議旨啊，咁樣以講主上之意，即係大家都猜到漢武帝唔中意佢。咁咧就係話啊，咁但係咧佢自己咧就幫佢游說。咁佢咧其實咧歷史學家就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嘛？佢就講，其實咧佢都係一心咧為咗漢朝啫，佢忍辱負重，佢將來咧為咗再立功嘅啫。咁漢武帝又唔受呢套嘅，咁咧於是咧就要處分司馬遷。處分司馬遷咧，死刑以外咧都係有幾種刑嘅啫。死刑即係漢朝嘅死刑就腰斬，唔係斬頭，係腰斬。以前咧有幾種肉刑嘅，一個割耳仔，一個割鼻哥，一種就公刑。咁前面嗰兩種咧就係俾漢文帝，好似係漢文帝咧已經廢除咗，剩翻公刑。咁而家就公刑，咁可以贖嘅，咁但係咧就贖唔到。咁於是咧就公刑，咁於是咧悲乎啦咁樣。呢個就係司馬遷。咁啊，最後尾想講多一樣啦，就係巫蠱之禍。咁啊，最尾嗰度啦，咁即係話巫蠱之禍咧係咩咧？喺漢朝啦，佢哋咧就好中意咧係咒人嘅，整個公仔啊，咁啊呢兩個咧其實好難揾啊，呢兩個咧因為兩個咧係金屬做咧，所以而家淨喺度喺中文大學嘅文物館收藏，用鉛做嘅。一男一女，然後咧寫啲嘢上去咧，你就可以埋落地下，就係踩佢啊咁樣。咁咧當時嘅記錄咧就係咧，你係唔中意邊個咧，就寫整，然後埋喺地下度踩佢。咁咧佢話咧，成個皇宮嘅地下都係呢啲嘢嘅。你埋嘅時候咧，你發覺咦有啲人咧就寫緊你嘅，你又寫人，人哋又寫你。咁啊當時咧漢武帝咧就佢巫蠱之禍咧就係話。太子漢武帝臨尾咧就中意做，即係有一個嘅術士叫做江充。咁啊幫皇帝求長生不老藥咧，做到朝廷大官噶啦，咁樣。然後咧佢咧就同太子就不和，佢就講而家咧就太子咧就守太子嗰度咧就守到咒個皇帝就嚟死啦。咁啊劉據衛夫人個仔啊，咁於是咧衛夫人咧咁啊終於咧就係當時咧就係漢武帝其實唔喺長安嘅，喺外邊。咁當時最重要嗰支軍隊咧就係叫北軍就係喺個宮殿以北少少嘅，我支軍隊最強嘅。咁長軍嗰個咧就係任安，就係衛青嘅部下，衛青介紹來嘅。報任安書就係個任安就喺呢度。咁咧當就係咧太子咧就用呢個嘅御林軍去控制個宮殿，然後咧就係但係咧北軍咧就冇認真喐手，就坐觀就係兩面觀看。因為咧而家就好尷尬，因為呢個太子如果成功就係第日皇帝，佢失敗咧呢個係兩父子之爭，其實佢哋係好難企個位。咁所以咧任安咧就係兩面都冇幫。咁啊到最後尾咧漢武帝打翻入嚟咧就處死咗衛夫人同太子。咁咧任安咧就因為咧就話佢你係兩邊都唔，你係
喺度觀望兩邊，咁都殺埋任安嘅，死咗好多人。咁啊，呢個就無古之王。咁啊，但係到90年嘅時候呢，而家報嘅太子，冇咗太子啦，李廣利咧就想捧自己家姐個仔做太子。咁所以咧，佢出兵之前咧，同丞相咧就合謀就立呢個嘅李夫人嘅仔劉博為太子，好細個嘅啫。咁啊，當然即係漢武帝啊，好憎樣嘢，於是就將丞相腰斬。李廣利咧就帶緊兵，咁啊聽到太太即係佢老婆就下獄，李廣利咧就諗住咧，所以如果打贏咗咧，都應該係即係有個功勞可以救得翻嘅。咁咧就，但係咧另一次裏面咧，佢都打敗咗，跟住就索性投降咗。所以李廣利咧亦都投降咗俾匈奴，亦都喺匈奴裏面咧做官嘅。咁前787年咧，漢武帝去世啊，咁啊終年70歲。咁啊死前咧就立一個歐哥夫人兒子劉弗陵為太子。咁歐哥夫人咧就係點解劉據咧當時咧同埋衛夫人咧咁緊張咧？即係兩父子之間有矛盾咧，就因為呢個嘅歐哥夫人係新寵，即係衛夫人咧已經年老色衰啦，李夫人就早死啦，新寵咧就係個歐哥夫人。歐哥夫人咧就係話就係生咗個仔，咁咧個仔咧就呢個都好得意喎，佢就係陀咗14個月先出世，應該係冇乜可能啊。咁但係嗰陣時咧就記錄係14個月出世。咁啊歷史記載咧，只有阿堯咧，堯舜個堯咧係咁樣出世嘅。咁所以漢武帝非常開心，就係喺佢個歐哥夫人個宮殿寫咗堯武公。咁啊，大家睇上嚟，喂，你咪即係想廢太子啊？咁所以太子咧就好心緒不寧啊，同我父親有啲矛盾喺度走出嚟。咁結果就變咗真事啦。咁所以到佢咧就只得翻阿劉弗陵立為太子，湊嚟隻個昭帝啊。咁我哋咧就希望咧就即係頭先講啦，就係好多嘅事件啦，好多個古仔啦。咁史記最好睇嘅地方咧咩啊？喺邊一度咧？就唔係本紀，係個傳，個傳裏面咧就好精彩嘅。有頭先嗰集嘅故事啦。咁我希望咧就係睇完之後，大家可以行下個文物館啦，睇下上面啲寶物啦，會多啲嘅背景嘅資料啦。咁多謝各位。好多謝張教授精彩嘅演講。有興趣提問嘅現場觀眾可以舉手發問，我哋嘅工作人員會帶咪俾大家。網上觀眾亦可以利用 Zoom 嘅問答功能發問問題。張教授想問下咧，即係阿李寧招我咧，即係將司馬遷嚟即係撐佢啊嘛。咁但係受咗宮刑之後咧，佢點解即係有冇寫話點解佢仲可以即係委曲求全寫埋個所謂嘅史記咧？有冇講佢呢個歷史㗎？唔該。呢個喺個《太史公自序》司馬遷史記最後一章啊嘛，就《太史公自序》第70章。咁佢太史公咧，其實寫漢武帝唔知真心啊，抑或柴啦，就寫漢武帝呢個年代係好緊要嘅件事情，好緊要嘅事情。即係我哋好多時叫咧，我哋而家興講嗰個新時代啊嘛。即係佢就覺得而家係新時代，係點樣表現咧？就係佢哋要即係佢話嗱，新嘅時代，漢興70幾年而家啦，而家我哋咁富強啦，咁所以咧係佢有佢阿爸咧就司馬談咧開始做太史公，因為咧喺洛陽病咗，參加唔到封禪，即係去泰山封禪。去泰山封禪咧就係代表咗而家係得攞個天命。咁參加唔到封禪咧就鬱鬱而終。咁所以咧就係對佢就話，即係話周公500年之後有個孔子，500年之後。其實有邊個可以接到
孔子呢個嘅即係呢個嘅記錄嗰孔子作春秋孔子呢個嘅時代嘅特重要咧，呢個咁新嘅時代咁重要嘅時代嘅事情咧，就係小子何敢揚言啊嘛，即係我輪到我啦。咁所以咧就係頭先個布任安書亦都講啦，就係話其實咧佢覺得係好屈辱㗎，佢都翻唔到鄉下因為咧佢係好公認，但係咧佢要寫埋呢本書咁樣，咁所以呢個就變咗佢個使命感啊，即係起碼佢係咁樣講出嚟張教授先提過咧，就漢朝未有呢個科舉制度啦。咁我哋頭先睇到中央嗰啲官員咧，大部分都係皇親國戚啦。咁但係一個國家譬如漢朝咁大咧，佢地方嗰啲官員佢係點樣揾出嚟，同埋點樣可以用冇一個科舉制度之下，能夠令到個國家個治理能夠成功咧？嗱，即係我仲有一個最簡單嘅辦法啦。曹操做皇帝嘅時候，整個9品中正制，其實好簡單啫嘛，將每個地方嘅土豪變咗官員就搞掂啦，係嘛？9品中正制就係咁啫嘛，係嘛？將地方土豪有兵嘅變晒官員咪得咯。但係你就同佢個規矩，總之你唔可以控制到每一個個體啊嘛，你係揾個阿頭出嚟啊嘛，你就講你個阿頭咧就係話你有啲咩要責任要做咪得咯。咁漢朝佢哋一樣佢封王啫嘛。咁邊個係個土豪？而家就講緊邊個可以做個土豪？喺漢朝咧，佢基本上同一個嘅春秋時期、周天子時期個思維其實分別唔係好大。即係周天子都係匿喺嗰個嘅即係喺個關中裏面，周圍啲國自己運作㗎。佢唔知道嗰度做緊乜㗎，佢就係話嗱，如果我打仗你要點樣啊？如果要點樣？其實大部分嘅稅收你都去唔到佢嗰度㗎，點收稅啊？所以佢只能夠管理到㗎啦。喺漢朝裏面啦，佢管理到自己嘅長安成個關中，佢管理得到。出咗關中啦，控制埋洛陽。就係咁樣嘅一個形勢，其他大部分佢管唔到啊，只係揾一啲人去幫佢管，嗰啲人一定要靠得住咧。你開國咧就係功臣啦，跟住下邊就係自己同姓嗰啲咯。咁每一代咧都係處理，都每一代都係揾緊自己嘅外戚集團，你要否決上一代嘅外戚集團係咁做，直至到我哋咧整得到你頭先講啦，即係話。武則天其實係喺裏面咧，就係被李氏所反對啊嘛。咁所以佢要揾個辦法咧，就係揾一啲外邊喺地方上有啲錢、有啲實力嘅人入嚟做官，嚟擺脱嗰班貴族嘅控制。嗰個就係科舉制度，佢哋想做嘅嘢。其實考到科舉入京考試嗰班都唔係窮人嚟㗎，都係地方重要、地方有錢人嚟㗎。如果冇其他問題嘅話咧，就請大家再一次以熱烈嘅掌聲答謝張教授嘅。